多謝三把，多謝多謝多謝，咁 OK，OK，梗係啦，你嚟到呢度梗係買票啦。喺邊度過嚟啊？老闆？順德啊？好，順德好嘢。你問佢點解買嗰邊嘅？唔係執位㗎，呢度啊，你過嚟6斤9兩啊，收翻你103蚊啊，6斤9啊，103。上機咪撈啲師兄師好靚仔個，又靚仔又靚女。係啊，今年未揾老婆啊，你又知話。6斤9兩啊，俾103蚊。因為咁啦，你係冇禮貌啦，俾一砌透係啦。你冇玩啦，開心啊！即刻減3蚊。屌，都話俾你又，叫你唔使俾3蚊，你又俾。等等咯，一陣我有預託我送翻幾預託俾你。買咩啊？你話？買波。買3張啊？你邊度買得？你用得咁多啊？我仔電一張，我電一張，我有個朋友係1張。哦。有對放得嘅係咪？哦，即係買3張。哦。喂，真係企你喎，唔係講笑喎。800先嗰個。嚟，怕咩醜啫？我千祈咪怕醜。啊？得啊？得就得啦。唔係，你聽嗰啲你買咗3把燈，我就可以影相，你俾我睇睇。你俾我打有幾快？你打開俾我睇就可以影相嘛，我唔同你影喎。咁得嚟？冇講係笑啫，咁叫話買個燈我睇睇係唔係真嘅嘛？你打開俾我睇過先得喎。一個馬嚟咯。行呢度落緊邊嗰度啊？肯定要跟佢地邊嗰度啲。呢度呢張紙。打開俾我睇睇過先。3張多嘛？不來嗰度。係陣間嗰度啊。係啊，時輝運正啊！多謝，多謝，3把，多謝。間嗰度啊。多謝。陣間喺邊度啊？都係多謝順德啲粉絲過嚟支持，thank you，俾你貓全。咁請送個青魚食俾你。啊，青魚食值20蚊啊，你都唔要。我見多謝老闆。我又見你過嚟咁即刻落單。我佢係啊，係送俾佢㗎。拜拜平安。開唔開心？我得攞埋開心拍。打咩嘅？跟住打咩嘅？我仲多。認真喺邊度啊？攞手機。分手辦啊！我做過得啲人啊。攞線。好，多謝多謝。認真喺邊度？啊，不斷開啊，點樣開啊？咪啲片使唔多你切嘅？仲有膠擦都得。哦。你用跟翻你。你用你個手機整得㗎嘛？你用我個手機電。喂，你聽我講喎。喂，老友聽我講。你一把兜收到貨之後洗乾淨就可以使用㗎啦。哦。即係唔使磨㗎啦。喺呢度。時間都有喺度啦。係多謝。再講一次，你收到貨之後使用水洗乾淨。即係擦嚟佢咁點先？洗咗乾淨就可以使用㗎啦。用咗之後洗翻乾淨，吊起佢唔會。吊俾人粉下啫，勾住緊佢。佢唔會生鏽㗎。哦。係啊，咁都得㗎啦。得啦。我唔使梳套㗎，朝早去嗰度就抹一抹就咁起嚟，冇辦法。韋小寶就咁嘅標誌。得啦，老友，同你順德粉啲嘢嘅啫。耶！精神，絕對精神起嚟，多謝，拜拜。